陳生得唔得？陳生又係冇聲好似。陳生嗰邊啲又係咁。係得。電 O 唔 OK？得啦，可以。咁而家開始啦。好，唔該。咁呢度就係玄關啦。嗯。咁一入到嚟咧就係走廊嚟嘅。係。咁然後我哋行去左手邊間房。先ほどこちらに案内させて。あ、いいですか。すいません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嗯。地板係咩嚟㗎？地板 cushion 定係木啊？cushion 嚟嘅。CF。CF。CF。嗯。你行近啲去個窗嗰邊啦。哦，好。喺窗嗰邊咪望翻出去個窗度。窗嘅景色有冇啊？好，繼續。開得唔得啊？問一問佢。個景色係大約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得睇到。睇到。好啦，喺個窗嗰度望翻入間房入邊啦，即係啦。好。OK。個廳同埋房都係 CF 嚟嘅，我哋。而家我啱啱入咗間房嘅啫，應該全屋都係 CF 嚟嘅。OK， 得，唔該。個天花板係點？天花板係咪黐牆紙㗎？牆紙嚟嘅應該。OK， 得，唔該。好。咁然後房對面咧就係浴室嚟嘅。係。啊，呢一度就係咁呢度浴室。洗面台。係。有插蘇位嘅。好。然後係咪裝修過嘅痕跡嚟㗎？呢個浴室，呢個洗面台。呢個洗面新唔新淨㗎？睇落去新淨嘅。好。OK， 好。跟住隔離就係洗衣機。係。然後咧就係浴室嚟嘅。好。浴室嘅時候，等我一陣啦。呢隻應該舊款嚟嘅喎。係呢個浴室係舊款嚟㗎。冇追墳啊，係咪？因為個水龍頭係自己較熱水、凍水嗰隻嚟嘅。應該都冇追墳啦，呢個。OK。呢個冇追墳㗎嘛？我依得機。冇嘅。得。我依得機有。有？係。OK。寫住我依得機。好。有。有嘅。Sorry，Crystal， 我想問咧，嗰個牆壁咧，而家咪有啲花紋喺度嘅，嗰啲係大理石花紋啦，定係話啲係毛菌嚟㗎？大理石花紋嚟嘅，唔係毛菌嚟嘅，大理石花紋嚟嘅。佢嗰個房嚟嘅，房做嘅係咪？洗衣你個係啦，房做嘅。沖涼液同洗頭水下邊個架下邊嗰度咧，有一笪零舍白咗嗰度係咩事嚟㗎？係咪嗰啲？嗰度真係甩咗嘅。甩咗嚟嘅，嗰個 panel 甩咗啦已經。係啦，你話上面嗰啲咧就唔係發毛嚟嘅，係下面嗰度先至係。自然甩咗啦。即係呢啲，唔係啊，嗰條而家咪有條粗線係黑色嘅，嗰條應該毛菌嚟。係嗰度就係毛菌，同埋佢嗰條本身嘅膠邊發咗毛嘅。OK， 得，明白。好，咁我就唔入去啦，因為佢啱啱沖咗涼濕嘅地下。好。OK， 唔得，冇問題。好。咁跟住浴室就連埋個 toilet 嘅。你等我一陣。我申請ないです。トイレのスイッチできる。はい。これですか。これでいけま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助かりました。咁呢度就洗手間。溫水嚟嘅。
溫水係啦，有應該有。係啊，溫水嚟嘅，有係，掣但係就隔離冇掣控制嗰隻嚟嘅。哦，喺晒嗰個廁所板側邊。OK。係。即係換個廁所板可以解決咯，呢個。可以解決到嗰個問題嘅，然後就係都上面就係抽氣扇。OK。唔好意思，嗰個浴室嗰度咧有冇嗰個乾燥功能啊？普通抽氣扇係嘛？普通抽氣扇都冇啊，有普通抽氣扇。OK 得。OK。好。唔係浴室寶嚟嘅應該。唔係浴室寶，真係你真係淨係抽氣抽風嘅啫。係。好。得。咁呢個人哋個櫃我就唔打開啦。人哋一寸物櫃。有個廳都係 CF，個廳個地下都係 CF 啊嘛，係咪？係 CF 嚟嘅。OK。即係頭先全部都係同一隻木板嚟嘅。即係CF 啦，腍腍地嗰啲啦，就唔係木地板。係啦，腍腍地嗰啲嚟嘅。哦，呢個廳、和室、陽室。係。廚房 O 唔 OK？你望你保養得好唔好？廚房都正常，但係我唔夠膽掂佢個櫃，我見佢其中有一個櫃門。呢啲閂唔到嘅時候，你其實換一換嗰個價位，其實冇問題嘅。OK，明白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會甩咗皮嗰啲就冇嘅。你望落去都 OK 啦，差唔多啦嚇，望落去。係。OK，明白。好，繼續。好。咁佢雪櫃就擺咗喺呢度嘅。跟住個廳啲牆紙 O 唔 OK 啊？牆紙靚嘅。靚嘅。係。OK，好啊。先睇和室先啦。すいません、先に和室入っても大丈夫です。はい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幾多貼啊？呢度？1、2、3、4、5貼啊嘛？2、3、4、5。六貼。唔係喎，6貼喎。6貼得。6貼。有我 C 呢㗎嘛？係嘛？有，等我陣，我由左至右影俾你哋睇下。陽台我 C 呢。陽台係。然後就我 C 呢。咁佢我榻榻米算新淨，可能佢換過嚟本身。有冇冷氣機呢間房？應該反轉嘅啫都係。有冇冷氣機冇？冷氣機。廳冇冷氣嘅，廳有一部，有個位可以裝到冷氣嘅。OK。係。頭先嗰個房有冇啊？記唔記得啊？頭先嗰個房唔係好記得啦，陣間我幫你睇一睇啊。等下再望啦。呢個陽室有冇啊？呢個和室。呢個和室應該冇嘅。有冇位裝？有冇位裝啊？都有電掣。有電掣，但係冇窿嘅，你要自己唔知開唔開到。冇窿麻煩喎，楊生陳生。有啲麻煩喎。OK， 明白。呢間房冇窿嘅。OK。你睇翻頭先嗰間房有冇冷氣機或者裝到冷氣機嘅？呢個等陣再望啦。等陣翻去啊。好啊。OK 得。好。隔離嗰間房。隔離一間房係。咁又係由左至右影俾你睇啦。呢個係咪呢個 closet 嚟㗎？呢個有呢個係個衣櫃嚟嘅。OK， 好得。左至右。係。有冇冷氣？佢拆咗，佢有冷氣位。有嘅。但係佢冇裝冷氣。冇裝冷氣，你見到有一笪嘢嗰度。個位喺度。OK。等下先，你望呢個 plan 上去啊！你嗰個和室同埋呢個陽室咧，中間嗰埲牆咧有冇窿啊？和室同陽室中間埲牆冇窿嘅。上面都冇窿。
近住窗哦口窗台嗰個上邊向上望左邊。左邊左邊係係啦，呢度好哦，如果要喺呢度拉過去，得明白。通唔到啊，要轉窿啊呢個，如果整嘅話。同埋而家想問咧，而家我擺張床咧係雙人床定係單人床定咩床3張單人床，應該可能？3係張單人床，係佢唔係2張嚟㗎，3張嚟㗎。 3張單人床啊，咁好大喎。我已經係肯定係3張單人，但係有可能係semi double 啊，我得，即係再大少夠啦少，明白啦。咁闊嘅。咁即係雙人床3面落床都得嘅，應該就得明白。我幫你望一望頭先陽室，係咯，佢冇窿㗎兩邊都。佢應該就係頭先佢入面嗰邊陽室就入面係個櫃嚟嘅，佢只要調翻轉咧和室就出面係個櫃嚟嘅。係唔緊要。我想問咧，睇唔睇到呢個陽台景啊？出去。啊好。窓開けてもいいですか？いいですか？ちょっと景色見たいらしい。全然大丈夫です。申し訳ないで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咁而家出咗嚟陽台嘅，咁佢就唔得，啱啱連住嘅。咁個景都係對住公園嗰個景嚟嘅。OK。Crystal， 我想問咧，嗱，室內唔俾影啊嘛，係咪？咁影片即係呢個陽台個景咧，等陣可唔可以拍片拍俾我哋啊？我問一問佢，等陣間。好啊。好。咁我哋行翻去頭先。いいですか？すいません。後でペナンタンの景色だけ動画撮っても大丈夫です。どうぞ。後で通話終わってから。わかりました。すいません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申し訳ないです。最初の部屋ちょっと申し訳ないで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咁頭先第一間房佢裝咗係個窗口冷氣啊。OK 得。即係冇分體式嘅喎。係冇分體式嘅，因為佢出面冇陽台嚟㗎呢個位。佢冇分體式部機裝到，佢所以只可以裝窗口機。OK 得。明白。咁有冇其他地方需要？應該係咁多啦，係咪？之後再睇，等下你拍一拍嗰個景色嗰個。我拍埋個景嗰個俾你哋睇，圖片俾翻你哋。你喺廳嗰度咧，去翻和室嗰對出嚟個位置度影翻落個廳度咯。申し訳ないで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係睇翻個廳做咩？喺電視機嗰個背住電視機影翻個廚房同埋個廳嗰邊。好。等先啊。喺電視機呢個位置係啦，由左至右。呢個位置由左至右好。個鏡頭可唔可以高少少啊？可以。係啦。光唔光猛？你覺得而家呢度？光唔光猛啊？因為今日落雨啊。OK。所以你睇到個景色好似好陰嘅時候，因為今日陰天落雨，等陣間就落㗎啦。頭先都落咗少少。嗰個和室咧，嗰度榻榻米保養得好唔好啊？就頭先我就係話榻榻米嗰度好似佢應該，我覺得佢表嗰層應該係整過一次嚟嘅，因為靚嘅。OK。嗰個我思怡咧嗰度咧，嗰啲表紙 O 唔 OK 啊？望落去。我思怡呢個表紙都 OK 嘅，都係即係你唔係話有甩啊或者刮花咗嗰啲嘅，即係始終你有可能有陽光曬過啲色，定係我諗佢本身係黃色嚟，因為。OK 好。OK 啊。咁有冇其他地方需要再望？如果冇嘅時候，呢間房真係裝唔到冷氣啊！呢間房裝唔到。有插蘇位嘅。有電源插蘇位嘅。佢有電源有插蘇位，但係你要開窿嘅時候，你要個大廈啦，應該係咪啊？要開個玻璃，一係咧就開個玻璃，開玻璃。係。咁埲牆就唔可以轉窿啦。
場就通常點都要問呢個管理組合啊，應該有啲難度。可唔可以睇下兩邊個一邊嘅入場櫃同埋我師爺咧嗰度穿過嚟整啦？即係你講洋室嗰個我師爺咧，然後通過嚟呢一邊嘛。嗱，我諗你而家鏡頭咧嗰張凳咧右手邊嗰埲牆應該假牆嚟㗎嘛，係咪？如果係假牆的話，可以拉過去嗰邊嘅。因為佢係偷咗個假牆嚟做個櫃嚟嘅。OK。好啊。好，咁我影埋個。而家成個廳同埋房咧，全部都係 CF 啦，就唔係嗰啲木地板啦。係。嗰啲全部 CF 嚟嘅。嗰啲家私你望到 O 唔 OK 啊？嗰張飯台啊，嗰啲各方面。嗰啲飯台都 OK 嘅，即係你話有使用感覺咯。但係始終可能有少少點講呢啲燈嘅時候，你用得多嘅，始終有啲刮花啊嗰啲嘅。OK， 好。但係你話係。OK， 明白啦，得啦 ，OK 可以啦。好，咁我拍埋個陽台片，咁呢個廳就 OK 啦。可以，好唔該晒你，得啦，唔該 Crystal。好，唔該晒，好唔該晒陳生，唔該晒阿姐。陳生唔好走住嚇，Crystal 你先離開啊。喺度。陳生，係你講啊。我想問咧，今日我咪 send 咗嗰啲相俾你望嘅。係。嗰個和泉沙村嗰度咧，咁我入咗次申請，咁但係咧佢就未覆我諗應該要星期一，因為星期日咧佢嗰邊係休息嚟嘅。咁但係我想問咧，嗱，我喺 Google Map 嗰度咧，之前有同你講過，嗰邊咧如果有車站行過去咧，有條斜路喺度㗎。OK，你知㗎嘛？清楚。啊。咁嗰個咧就家見仁見智啦，有啲人覺得辛苦，有啲人唔覺得辛苦啦。咁呢個你要清楚。咁，其餘嗰啲嘢咧，就目前所知道嘢咧，冇乜特別。咁我聽日睇下佢回覆係點嘅樣，再同佢講翻個事情嘅。好啊，好。咁呢個點樣睇啊？呢個？呢個爭啲。呢個都唔錯嘅，呢個都。但係你話嗰個採光問題咧，我覺得呢間又爭少少喎。暗啲啦，因為佢啲窗唔係好大，可能採光就爭少少，呢個認真嘅。如果係靚啊景啊，就真係和泉沙村係 OK 嘅。呢個係嗰個交通方便啦。但係呢個位置好啲，係啊，去市中心20分鐘，我知嘅。雨衣我如果嗰個和泉沙村就要50分鐘啊。咁而家你嘅諗法係2揀1定係2間都要啊？如果個景嚟講，真係和泉沙村啊，但係方便就呢個位方便，但係呢個已經七幾年啦，而家都已經收善積立金，再加管理費都3萬yen，佢一路咁加落去嘅會，同埋嗰個地震嗰個內震程度都係82年之前嘅，都係雖然佢得5層高，好多。如果我想問咧，而家係嚟嗰個呢2間都假設啦嚇，呢2間都要嘅話咧，嗰個樓價嘅加7%，係咪就係可以處理到所有嘅雜費咧？等下先啊，2間都係1000萬樓下嘅，你要預翻10%好啲喎。要10%啊？係，因為你樓價低咧，你嗰個相對你嗰啲雜費佔嘅比例就會高噶啦。咁我應該2揀1噶啦。而家都仲有得可以考慮噶係咪？可以。而家嗰邊你向佢申請啫，佢未接受噶嘛，接受咗之後先至。佢未覆我啊嘛，係啊。所以我咪話啦，你最好睇埋今日啊嘛。因為佢嗰邊星期日，琴日已經盡快咧 send 咗俾佢噶啦，都收工啦。佢如果佢接受申請就冇得翻轉，冇得 say no 噶啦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接受咁又唔係嘅，咁接受申請，因為我呢邊睇寫嗰啲條件，我都寫到偏向我哋呢邊嘅。即係話譬如話嗰啲文件要睇清楚啊，成嗰啲。係啊，好多。咁但係如果呢啲嘢，譬如話咩告知事項啊，乜都冇嘅話，咁你拒絕都要有個藉口俾人哋㗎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如果啲雜物如果要掉，我都唔知要買幾多個袋先掉得晒啲嘢。
佢唔諗，即係可能啲所以呢個就係老人你諗一諗唔需要咁多衣服鞋襪，所以佢好多舊嗰啲劈喺度算，費事拎過去。我知道你哋。我諗啦，我諗應該啲衣衫鞋襪咧就應該會拎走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唔想，即係想佢嗰邊想慳錢，唔想抌嘢的話咧，應該有啲家私家具留翻低俾你處理咯。家私家具 OK 嘅，我可以自己用都得嘅。係啦，同埋啲櫃咧，琴日望過啲櫃都靚嘢嚟㗎。係啊，我知要買就好貴，好貴㗎啲櫃。係啊，所以呢個你最好就嗱兩個你望一望先，係咪？and 你就今晚你諗一諗覆翻我啦，咁比較好啲啦。你覺得和泉沙村租唔租到7萬嘅？之前咧記唔記得之前有 send 過嗰個樓下嗰啲單位咧租俾人哋噶嘛？我見到6萬 yen 啦。嗰陣時嘅租金係6萬 yen 左右咯。係啦，個景係唔錯嘅，咁但係你話個景係值唔值1萬 yen 咧？咁我覺得應該喺嗰邊個市場嚟講，個應該1萬 yen 有啲爭少少喎。你國部屋喎，11樓喎，10樓喎。係啊，咁但係為咗1萬 yen 去租個景色，應該又爭啲喎。地方大好多喎。7萬 yen 得唔得？可以試。真係唔加講實。如果呢一間咧，因為畢竟嗰個位置，呢間可能有機會大啲，因為嗰邊咧嗰個和泉沙村咧嗰個位置，如果你去市中心，真係交通時間應該長。係啊，呢個雨衣就係好啲嘅。喂，如果佢嗰啲修繕積立金咧，每年會加幾多咁樣咧？或者哇，呢個好難講噶噃。但係啲戶數多的話咧，就應該少加嘅，唔係每年計嘅。佢而家都3萬 yen 啦，兩樣加埋修繕積立金同埋呢個管理費。但係呢個所謂嘅修繕積立金咧，係根據翻你個面積去計算嘅比較多。你都3房1廳嚟噶嘛，正常都要3萬5噶啦，都要。而家正常啊。呢個係交通方便嘅，真係。係嗰邊，但係嗰間和泉沙村嗰個景真係一流。你話你自己，唔係你，因為你同我講話你攞嚟自己用都得啊嘛，係咪？但我諗緊你自己用，你喺關西空港，你過去你點去嘅真係？我都知點去，咁啊喺日根野嗰度落車就轉過去和歌山嗰邊嘅方向，咁就唔知。轉方便咯。因為南海本線，唉，係咪？個景係靚啊，咁相對性啦，咁你係景係靚嘅，咁但係個交通真係爭啲啊嘛。應該我諗而家，睇埋所有嘢，雨衣又簡單乾淨企理易搞啲嘅。雨衣冇問題噶嘛？嗱，唔好變嚟變去啊！真係，所以你今晚你諗清楚你答我。今晚就覆你，好唔好？好，今晚覆你。我聽日同人哋傾啊嘛，係咪？好，你今晚覆翻我啦。OK。得，而揀咗幾隻，揀唔到2間啊，唔掂啊。好啊，唔該你先，Jeff。好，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係咯。今日唔使老費底。再見咩得？拜拜。